呢啲叫人性。我喺韓國揀咗幾款一定要分享俾大家嘅。首先係呢個酒嚟少少酒精，我覺得太甜唔好飲。同埋呢兩包奶咧，一藍一綠，我諗好多人都飲過。我成日都唔記得邊隻好飲啲。我再一次確定咗，綠色係濃啲，係好飲啲。當然兩隻都好飲，我嚟親都一定飲佢牛奶。其實喺香港我好少飲牛奶，因為比較驚激素啦，盡量避免。但係嚟到咧，啲 quota 就落俾佢，因為佢個奶味特別香嘅。另外就係今次咧，我要試呢兩樣一齊嚟實測。呢個真係勁搞笑，因為7先見到啊，喺 CU 係見唔到嘅。呢個我係 CU 買嘅，呢個係棉花糖味，我未食過，所以我哋一齊嚟睇下先。哦，棉花糖味，哇爆晒，已經係見到爆晒，即係打啲 cream 落去咯。我哋呢開嚟睇下先。哇，佢真係，如果中意食 cream 啊你，一定滿足到，勁多 cream 同埋就係彩色，即係點啊？放呢一個山竹嘅雪條啊，意思係嗱，我係好中意食山竹，唔好令我失望啦。如果你好似我咁中意食山竹，我會寧願食山竹。3000韓元，唔會食第二次。你哋喺韓國食過啲咩零食或者7CU買過覺得必買好食嘅？留言俾我，等我下次試下。